嚟到咗我哋呢一個校園，咁呢一次咧，我哋係要告知我哋其中一位嚟自呢一所大學嘅參賽者啦，恭喜佢入圍我哋嘅甄選賽。可唔可以幫我打開個禮物啊？你打開幫我打開。我就係恭喜你！有冇咩感受？即係同我哋分享一下啦。咁係啦，真係好感動咯！我真係我真係好，真係嚇到一跳咯，因為結咗喺呢度，唔好叫我要有啲壓力啊。不過好開心，真係好開心。恭喜晒，真係嘅。咁我哋都希望啦，咁你喺接嚟嘅甄選賽有好嘅表現啦，恭喜晒！